睇落似張白紙，但當晚打開嘅時候，你發覺佢就係咯。Eon 嘅 Eon Star 100蚊 coupon。正常呢張嘢變出嚟咧，我會送俾觀眾，不過今日人太多啦，所以我決定自己 keep 翻算啦。有冇人想要先？有啊！送俾你。你都睇下係咪真嘅喎？一陣間即刻入去用喎，可以。除咗呢個 coupon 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禮物準備送俾大家，跟住落嚟呢個啱啱我頭先買嘅。一個喺呢個沖繩觀光物產展買嘅一個百力滋，咁我首先咧想請啲朋友幫下我手先，有邊個喺度隨身近距離睇下我嘅 Louis Style 啊？呢個太細個喎，有啲危險可能要摸實下。不如入邊有好多盒，你幫我揀一盒先，隨便揀盒都可以。好，咁其他啲冇揀到嘅咧，我哋要送俾現場觀眾啦。係啦。好，頭先咧我就變咗張coupon出嚟啦，咁大家都幾興奮，但好似唔係好夠開心。其實大家覺得魔術師應該變啲嘅送俾大家。唔緊要啊，啲錢都好貪心啊！大家係白紙去變coupon，錢我可以現場朋友邊位可以借張100蚊俾我？太細張嗰啲唔好借俾我，會變走去100蚊。佢即刻攞出嚟，嗰邊又得，最多咪講。有冇啊？唔一定喎，你哋都可以嘅喎。講粗我仲冇喎，我可以問佢講借講粗我問你點睇啊？實至咗細嘅你。我係真嘅，我俾大家檢查一下先。係咪真嘅？出眼就冇話佢。真嘅係咪？係邊個㗎？送俾你。你真係攞個名嚟㗎？係邊個嚟㗎？你不如你上嚟一齊講。睇住呢個魔術啊！好，首先我幫我做一樣嘢先，大聲讀出嗰個編號得唔得？我要幫你啊！呢個你揀㗎，等我一陣。FU435502。好，然之後咧想你咧喺呢盒你揀嘅百力滋上面咧簽個名，任何位置都得，簽到大隻啲或者可以。FU435502啊！大家易啲記得5502啦，5502係屬於姜女士嘅100蚊紙。我哋冇咁快變咗，嗱我哋冇夾埋喎，真係我係隨便揾你上嚟，都係隨便叫你上嚟，就唔係事先夾埋講嘅。係咯，100蚊5502啊！ FU435502 FU435502 首先將佢接埋。FU43，你今晚你唔會有啊 ？FU43，就驚我仲喺度。嗱，100蚊嚟講銀碼大啲，我哋需要多少少嘅用具嘅，例如咩咧？呢度有一張少少嘅面油紙咁樣啦，我將佢捲埋，好似一個咩？係啦，雪糕筒咁樣。中呢張5502嘅100蚊紙放喺入邊，然之後出嚟。魔術好睇嘅地方就係咁樣，你永遠唔知道下一步發生咩事係咪？即係一張白紙可以俾咗隻雕像，係100蚊可以係幾多條火唔見到嘅。好，多謝你嘅幫忙。好，唔係咧，你可以翻嚟嘅就係。嗱，通常啲嘢佢係唔見咗，佢唔係唔見咗嘅，佢已經係轉移咗去一個好不可能嘅地方。OK，咁而家最冇可能嘅地方會喺邊度咧？
一開始你自己揀嘅，咁多個入邊，全新包裝冇開過嘅，上面有你嘅簽名，即係從頭到尾冇換過，係咪？打開佢。咁見到咧，每一包入邊咧都有2包嘅百力滋啦，係咪？好，啊，你揀一包俾我啊！揀呢包，好，呢包俾你啦。開咗佢，咩問題？開先啦。好。再打開少少。照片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入邊咧，有張紅色嘅物體喺度，打開佢。大聲再講一次個號碼得唔得？ FU 43502。FU